嘟嘟嘟嘟嘟，嘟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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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好啦，好開心，我哋已經嚟到粉嶺繞道啊！好，多謝大家收睇。耶！我係中國香港馬拉松運動員業餘鄧簡文 Terry， 好高興介紹由白石角沙田白石角跑到嚟粉嶺繞道啊！耶！大家不妨喺手機上到 selfie 自拍留念啊！好，唔該晒我哋一眾嘉賓，唔該晒可以到台下休息，唔該。好啦，喺進行完呢個奧運日跑4公里之後，我哋就出發尋找北都馬拉松路線的故事。今日由白石角跑去粉嶺呢個繞道啊！好啦，事不宜遲，喺淋完濕身之後，我哋出發。呢度有個廁所，大家可以涼涼。好，我哋準備開始。係精彩一間。
卓玲喎，亞運代表，你個識唔好認真。唔記得收一個就冇一個。哎呀，原來呢度封鎖咗，咁我哋揾路走啦。咁我哋由呢個白石角廁所走到呢個圓洲仔公園廁所，大約係4公里，我哋休息一陣。好啦，由呢度封咗，我哋嚟到大埔公園、大美督上水喺呢邊，咁我哋就行呢邊啦。點樣可以分到呢度？
go！好啦，都係跟翻指示。耶耶！太和廣場辦事處，太和體育館。前邊太和站，咁應該啱㗎啦。好，我哋暫一暫停先。
有單車徑啦，咁我估啱嘅。Hãy subscribe cho kênh Ghiền Mì Gõ để không bỏ lỡ
好，我懷疑係嗰條繞道，唔知係唔係繞，咁我哋繼續去住先。咁我哋跑夠齊頭12K 就休息啦。兜上去先，試下粉嶺。哎呀，粉嶺繞道係咩？咁我哋試下接近呢條橋嘅高度先。繞道咁樣繞法，仲有200米。好啦，好開心，我哋已經嚟到粉嶺繞道啊！好，多謝大家收睇。耶！我係中國香港馬拉松運動員業餘鄧簡文 Terry， 好高興介紹由白石角沙田白石角跑到嚟粉嶺繞道啊！耶！如果呢條片超過10個view數咧唔使 like， 不過最好 like、share、subscribe， 我就會拍。上次由呢度跑到去上水體育館，多謝大家收睇，耶！一起我們跑粉嶺繞道，今年嘅新口號，耶！